大家好，今日又帶大家睇一套筍盤啊！呢個筍盤咧就華潤小港灣6期嘅，呢個就31層，一線望海嘅。我哋望翻呢個海景先，左邊係睇得到烏山頭嘅綠道，沙灘一線海景，前邊都冇遮擋嘅。咁呢個咧就全新嘅1期嘅，咁咧就87平。我哋睇翻佢呢個陽台都10幾平，仲帶埋洗衣機，好新。我哋睇翻廳度，廳度都好新，因為業主咧就冇點過去住嘅，梳化都冇擺，就擺咗呢個一個茶几、一個電視櫃同一個電視，做埋呢個電視牆嘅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四周度，好新，就冇發毛啊或者滲水嘅問題。咁咧仲有一個就係呢個係餐廳嘅，餐廳呢個4人位、6人位咧就可以坐得落嘅。咁咧呢個我哋睇翻呢度有一個廚房嘅，廚房呢度咧都大窗嘅，所以佢呢個通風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呢個 L 型呢個擺翻呢個雙開門嘅雪櫃咧都得嘅，好新，業主有冇用過？咁呢個咧我哋睇翻呢度左手邊呢個咧係一個公室分離嘅廁所，一個沖涼房都好大，咁啊都好新，冇點用過。呢個坐廁，呢個係呢個化妝台。呢個咧就喺玄關嘅位置咧，就係發展商咧就整咗一個衣櫃、鞋櫃喺度嘅，放翻其他嘢。咁我哋睇翻呢個次臥，次臥呢度咧就都好大，呢個位置咧就業主咧就打咗排櫃喺度嘅，但係就冇擺到嘢，好新，都未入住。呢度咧就擺咗張1.5米嘅床，擺咗2個床頭櫃。咁咧空調啊燈啊全部都整過啦，仲有一個就係呢個景觀嘅問題，喺床度都望到呢個一線海景，好新呢啲床冇用過。咁我哋主要睇翻呢個主人房度，主人房係擺咗1.8米嘅大床。仲有一個呢排咧就打咗做衣櫃嘅，好新啊！摩海新呢啲質感非常之唔錯，睇下佢有冇擺嘢，好新淨，非常之新淨，都使咗唔少錢㗎。咁呢個床墊咧都質感都非常之唔錯，都冇用過，床都好新。主要咧佢一個直通陽台度望翻呢個一線海景，非常之靚。咁而家佢87平，之前買就170萬左右嘅，而家90萬左右，所以感興趣嘅老細咧發信息俾我。今期嘅內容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